就大家都知道啦，一開波真係要喺呢個新嘅 create 咗 app block 呢一度咧，我哋就要去個 model 嗰度建立嗰個 data structure。咁咧我就寫咗噶啦 ，class 啦 block 啦叫做係咪？咁就 inherit 繼承咗呢個 model 裏邊呢個 class 呢個 model，我哋先可以用到呢啲裏邊呢啲咁樣嘅chat field 又好，即係做啲每一欄嗰啲咁樣嘅欄值啦，係咪？好啦，咁你見得到啦，就最主要有4個啦，我哋有 title、start、body、篇 blog 啊，嗰個 blog post 應該有啲咁嘅嘢係咪？同埋你publish 嗰日應該有個 image 嘅，但係嗰個遲啲先整一步步咁樣。咁有 index 啦 ，index 佢自己要 gen 啦，係咪咁樣？咁就 title 就係 model chat field 啦，係咪？就係 mass 嘅 name 就200啦 ，start 都係啦。咁咧就 body 就用 text field，因為比較多字啊嘛。咁日子咧就係 date 就係 model 嘅 datetime field 就係自己 create 出嚟噶啦，就 true。好，咁咧個中介資料就係咩咧？就係排列次序啦，就係咩咧？就係 publish 個用呢個日子啦。咁等係越近咧就越先嘅，應該即係越擺得先嘅，咁就越遠嘅日子就越後，所以咧就應該 descending order。所以我哋加個負號，代表住咧即係越先嘅 post 越近嘅 post 就越擺喺頭嘅應該。咁留意咧就係因為我而家呢個括號嚟嘅，我括號嚟嘅呢個位置。咁即係而家用緊一個叫 tuple 嘅嘢咁樣，咁咧就要加個 comma 因為 ordering 咧嗰度咧一係用 tuple，一係就用個 list 咁如果我用括號嘅話咧，即係用 tuple 就要加埋個 comma。如果唔係佢就以為呢個係一個 string 嚟嘅，咁就 ordering 唔會跟個 string 噶嘛。ordering 應該係跟嗰個嘅tuple 或者 list 嘅，咁所以變咗一定要加個 comma 落去嘅。如果唔係你就會有 error 出現㗎啦，咁樣或者你就轉做 list， 好似我 back end 嗰邊嗰個 Django 咁樣，呢個係用個中括號嘅，你見得到就唔係用括號嘅都得。咁順便講埋俾你聽，點解有 comma 嘅原因就咁解。如果咪當咗 string 㗎啦，咁就 ordering 呢度應該係個 tuple 或者係一個 list。好啊，咁同埋咧就要個 data 要揾一樣嘢代表住嗰篇文啦，嗰個資料，嗰筆資料咧就呢度就係話用嗰個嘅 title， 嗰個每一篇文嗰個 title 咧做嗰筆嘅資料啦。OK， 咁就係咁多嘢啦。咁冇問題嘅話，咁我哋就等係要做嗰樣嘢就係做 migration 啦。咁於是乎嘅話就係 Python 啦 ，manage 啦，就係 make migrations。好，咁冇問題喺呢度係咪？咁再嚟 Python 啦。manage 啦，就跟住就 migrate 啦。打錯字 ，Python manage migrate 應該冇打錯啦嘛，係 OK。好啦，咁一連串你見得到佢傳過去嗰個嘅 database 嗰個 structure 就唔係淨係得 block 係咪？仲有其他，大家都知道啦。譬如話個 authentication admin 嗰啲係會不嬲內置咗 default 咗嘛 Django 係咪？都會係咩send 埋個 structure 嗰邊㗎啦。咁就於是乎就應該搞掂㗎啦喎。嗰個我哋睇翻個 data grid， 我哋而家咧會 refresh 一次，我哋見得到啦，有個 table 啦係咪？咁咧見唔見到 block 呢度？我哋睇下撳一撳 column 呢度 ID 撳一撳其實呢度已經話俾有5個㗎啦。咁你有資料 ID、title、snap、body、publish 個 date 係咪全部有晒？亦都係呢5個啦。咁樣其他嗰啲就 default 咗要有嘅嘢，咁就 OK 咗㗎啦喎。咁就我哋就整好個 model 啦喎。